大家好，又係我雞腿貓啊！話說早個幾月嘅時候，我喺香港踢波整親，當時嘅情況係我遞高隻右腳踢波，然後左腳呢就即刻扭親啦。喺當刻我已經聽到啪嘅一聲，同埋感覺到左腳嘅膝頭哥有嘢斷咗啊！波友都好好，即刻叫救傷車送我入醫院。救護車都好快送到我去伊利沙伯醫院嘅急症室，不過呢，就因為分流呢，我係次緊急嘅關係啊，都等咗成4個幾鐘先有醫生睇。咁我自己都有將當時嘅情況話俾醫生聽，醫生個講法就係話平時啲手指關節都會啪啪聲啦，所以我左腳膝頭哥有啪一聲係好正常嘅事，加上佢檢查咗一陣就話我其實都唔係好嚴重，唞翻幾個月就冇問題噶啦。又咁啱我受傷期間住緊嗰棟大廈唯一一部升降機要更換，一換要換成4個幾月咁耐，所以我就索性上咗嚟中山呢邊住，觀察咗大約1個月。發覺隻左腳都冇咩大好轉，咁我喺網上面都睇到好多資訊，懷疑自己係斷咗十字韌帶。咁既然依家咧都喺中山嗰邊住，不如索性喺呢邊睇埋醫生啦。本身中山同埋珠海呢邊都有唔少嘅醫院，咁喺內地呢，其實醫院都有分級數，最頂級嘅就係3甲級醫院。喺咁多間3甲級醫院之中，最後我就決定去珠海省中醫院睇隻腳。咁原來我哋喺內地醫院睇醫生都好簡單嘅，好似我咁樣喺微信搜尋珠海省中醫院，就會入到呢個主畫面，之後輸入翻自己嘅個人資料之後，撳預約掛號。通常3甲級醫院都好多嘅專科可以俾大家睇到，因為我今次受傷係涉及膝頭關節嘅問題，所以我係揀骨傷復康科裏邊嘅骨關節及運動醫學科門診。撳入去我哋會見到有好多醫生俾你揀。見到有啲醫生係主任級，有啲係副主任級。個分別喺邊呢？最明顯就係個掛號費啦，一個就25蚊，一個就30蚊。不過我自己覺得呢，揀醫生最緊要睇埋佢介紹啊。好似我自己咁樣就揀咗周醫生，佢就擅長膝頭嘅十字韌帶同埋半月板損傷，咁我揾佢睇呢就冇錯啦。咁我去醫院睇醫生當日係揀咗11點到11點半呢個時段，只要去到撳確認報到呢個掣，佢就會自動幫我轉做排隊號碼，只要現場等佢嗌你個號碼就可以睇醫生啦。當日周醫生幫我膝頭哥進行檢查同埋測試，見佢個報告就估計我膝頭哥前十字韌帶有完全撕裂嘅情況，亦都估計我膝頭內側半月板有損傷。周醫生呢就幫我安排照磁力共振，咁我就需要去返門診個繳費處度繳交費用先可以預約。照呢個左邊膝頭哥嘅磁力共振費用係505蚊。我去到醫院影像科登記處嗰度預約，佢就幫我安排第2日夜晚9點鐘就可以過返嚟呢度照磁力共振，都幾快下嘅。照磁力共振個報告都好快出到，第3日呢就會顯示喺微信入邊，咁可以開微信度睇到嘅。我照完之後呢係需要再預約掛號阿周醫生，睇下佢點樣講嘅。呢度裂咗一部分頂喺呢度，其他嘅就呢種情況咧就要做手術。人工韌帶咧就康復得快啲，好快可以上翻。如果係自己嘅韌帶咧，就要慢慢鍛鍊10個月以上。哦，明白。咁人工好咗啲喎。人工都好 OK 嘅，而家做睇落去好多人都做人工。做人工，因為以前人工韌帶咧貴，而家係平咗啦。我睇完周醫生之後，隔咗幾日就微信佢確實翻入院嘅日子。咁佢就話入院前1、2日就會打電話聯絡我嘅。今日呢5月11號係我要去珠海省中醫院做手術嘅大日子啊，唔係話今日去做嘅。佢會有1、2日時間呢去 check 一 check 我身體嘅情況，可能會 check 下我啲血液啊各方面嘅嘢。咁啊，大約住1個禮拜醫院噶啦。咁早1日啦，尋日醫院個醫生啦，主診醫生就打俾我，佢話你好似旅行咁樣帶少少個人用品 OK 噶啦。咁我食完飯就 call 車出發去珠海省中醫院。咁 call 車過去大約就9個字左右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呢度呢就係佢哋住院部啊。咁我陣間就會上去20樓登記。咁我上咗20樓之後呢，原來係見一見個醫生，跟住佢俾張表我，咁啊填翻上面一啲個人資料之後呢，就落去地下嗰度交嗰個訂金。交訂金係幾多呢？3000蚊。
之後做完手術呢，就補埋剩低嘅費用就可以啦。嗱，入院嘅手續呢，其實都簡單嘅，咁有幾份嘅文件需要我知道同埋簽名，例如入院須知，同埋話俾大家聽，醫院同埋患者都唔可以送、唔可以收紅包，即係利是啦，同埋一啲貴重嘅物品喎。咁有個協議書需要我哋簽名作實。我入住嘅係雙人病房，睇翻個收費係74蚊一晚。嗱，呢間病房都唔錯啊，都可以望到出邊嘅景觀。呢一張就係我嚟緊幾晚要瞓嘅床。嗱，房間裏邊都幾好啊，有部冷熱水機，仲有得睇電視嘅喎。最後仲有淋浴間同埋獨立嘅洗手間。嗱，護士就俾咗套病人衫我着啊，咁啊一套嘅。着住呢套病人衫，其實都可以喺醫院附近出入嘅。咁呢頭都好多咧，都好似我咁樣着住件病人衫嘅朋友啊。咁我就喺附近食個晚餐啊。咁我做完個手術應該有幾日咧都行動不便啊，落唔到床，咁啊或者落唔到嚟附近去食嘢啊。咁變咗咧，都應該係需要食佢醫院嗰啲訂餐，或者叫護工幫手買嘢啦，扶下我落床啊。咁啊84蚊一日咯，有需要就可以揾護工幫手啦。咁啊佢都係微信同我溝通嘅啫嚇。做完個手術應該冇得食咁好噶啦。我諗我做完手術一排都要食得清淡啲啊。嗱，呢度有間叫做星火門家常菜自選餐廳啊，即係好似嗰啲兩餸飯嗰啲咁樣啦。呢個飯呢，有香煎雞扒啦、番茄炒蛋，仲有蒸水蛋，同埋呢個即刻淥嘅菠菜。我仲攞咗盅呢個烏雞湯啊，加埋呢度40蚊。咁啊，西瓜呢度呢係任食嘅，自己自助區任攞啦。Tomorrow，依家7點半，咁啊頭先呢嚟咗個早餐，咁我尋日已經預先訂咗噶啦。咁啊訂咗啲咩呢？2隻嘅烚雞蛋、淡豆漿，都幾大兜啊，同埋熱嘅嚇。仲有呢一兜呢就粥啦，咁係紅蘿蔔呢個粟米粥啊，紅蘿蔔粟米粥。咁呢度加埋其實就11-12蚊到啦嚇。咁咧本身香港買嗰支拐杖我就冇帶嚟呢邊啊，所以我就喺京東閃購嗰度買咗支拐杖，50蚊人仔啦。咁佢尋晚呢我就落單，今朝10點零鐘就送到嚟醫院門口啊，咁我就落咗去攞。嗱，依家呢我就喺病房嗰個廁所啊，咁護士又俾咗依個剃毛器我啊。其實攞嚟做咩呢？就係因為我左邊嘅腳啦係需要做手術。咁變咗咧，我有腳毛噶嘛，咁咪要剃乾佢咯。小腿、大腿都要剃嘅。咁我就入去企缸嗰度咧，用呢個剃毛器剃乾淨我嘅腳啊，左腳啊。我啲腳毛本身都好長啊，咁依家咧要剃乾淨佢嘅。嗱，左腳我就剃晒啦，啲腳毛係咪好明顯啊？好大分別啊！咁我帶大家睇下我床邊嗰個櫃桶係有啲咩先。嗱，呢個櫃台個台面呢就有啲藥啦，我陣間都會食嘅。咁然後紙巾啊、濕紙巾呢啲都有嘅。咁亦都有耳塞啊，驚瞓覺嘈得滯啊，咁啊戴住佢啦。仲有漱口水啊、熱敷嘅眼罩，咁啊俾我瞓覺用嘅呢個。咁呢個黑色袋呢，就係我擺 Pocket 4啊，大疆 Pocket 4嗰個包嚟嘅。我仲買咗啲牛奶啦，有2包。伊利順牛奶啊，即係恐防我肚餓嘅時候咁飲包牛奶咁樣頂住個肚先。跟住呢個拉櫃入邊有遊戲機啦，我部電腦啊。如果我再好啲個情況好啲呢，我會攞嚟剪片嘅。銀包啦嚇，火牛、背囊啊、嘢飲一啲一次性嗰啲衞生用品啊，例如底褲啊、毛巾我都擺晒喺度。咁呢個黃色袋呢，其實係垃圾袋嚟嘅。咁呢度有個勾住咯，可以咁方便我抌垃圾啊，集中一次過抌。咁呢個就插頭，咁我自己帶嚟嘅。咁啊，叉下電話啊，我部 Pocket 4咁樣咯嚇。仲有多個插頭喎。咁呢個床頭燈呢，夜晚有陣時唔夠光你可開嘅。呢個呼叫鈴就係撳一個掣。就會叫到佢哋護士啊、職員噶啦。呢度仲有多個掣。喺做手術之前，除咗接受唔同嘅檢查之外，
其實我都喺醫院裏邊剪下片、睇下片同埋撳下電話嘅。護士喺我做手術前一日就同我講，我係朝頭早8點鐘去做手術，前一晚12點就唔可以飲水，唔可以食嘢。Tomorrow. 話咁快我就做完手術啦，朝頭早10點零鐘我就俾護士推返上病房。因為今次我接受呢個手術係半身麻醉嘅關係，所以全程我都係清醒嘅狀態。醫生就話6至8個鐘左右，等我麻醉藥個藥力退減，我就可以嘗試落床啦。啱啱喺手術室推完出嚟，做完手術嘅我，對腳仲冇知覺啊，可能過多幾個鐘就有噶啦，痛嗰種知覺啊。嗱，做完手術之後嗰2個鐘，我可以嘗試飲水，如果身體冇不適嘅話，就可以食嘢。咁我自己當日呢，做完手術都冇任何嘅唔舒服，仲好好胃口添啊！嗱，每日3餐食完飯我都要食藥嘅，飲完中藥隔多半個鐘就要食西藥啦。我嘅左邊膝頭哥做完手術其實仲係好腫脹嘅，咁醫院呢都會俾啲冰袋我敷，大約敷20分鐘到啦，等我消下腫。咁我依家左腳呢就帶住呢個膝頭固定器啊，咁我就其實尋日先去攞嘅啫，咁喺京東閃購啊個 Apps 嗰度落單，跟住第2日朝頭早就送到啦。咁其實佢有4個呢個固定帶嘅，即係魔術貼咁樣你自己貼住。咁呢度呢，左右兩邊有得調校個角度啊，即係你唔想個角度咁大幅度，你就可以調校細啲嘅角度，咁就唔怕隻腳呢唔小心屈曲咗。咁做完手術當日，其實麻醉藥仲未散啊，所以隻腳呢就唔適合落地行路住。我事前就買咗個尿壺，呢個尿壺呢14蚊。做完手術第2日，醫院嘅康復醫生就教我一啲康復治療嘅動作，不過嗰陣時隻腳未話好有力啊，抬腳都抬唔起，所以都要醫生去協助我。同埋復康醫生都有叫我嘗試落多啲地下行，重新學習點樣行路。咁做完手術，其實我膝頭哥附近有4個嘅傷口，咁因為要做完手術2個禮拜後先可以拆線嘅關係，所以我個傷口每3日都要換一次藥。最後我就喺醫院住咗5晚，只要出院之前呢，交清晒所有費用就 OK 噶啦。呢度都有張收據話俾我聽，所有嘅費用係點樣產生出嚟嘅。咁成個手術總共我就俾咗32,763個2。住院第6日我就已經可以安排出院啦。咁我自己就 call 車翻返去中山三鄉嗰邊休養。咁我依家呢都可以自己揸住拐杖行落樓嘅，即係唔係話行好遠啦，但係都可以行到落樓下攞下集運啊，食下少少嘢咁樣。咁我喺淘寶上面都買咗幾款嘅用品。咁就協助我去做呢個康復治療，即係物理治療嘅時候用嘅。我就買咗呢條拉力帶，咁方便我去做物理治療時候用嘅。有啲動作係需要用到呢條拉力帶嘅，所以我就要特登買一條。呢個就醫療用嘅冰袋，咁啊敷一敷我做完手術嘅左邊膝頭哥。雪完你就可以擺喺自己膝頭哥度敷咯。咁呢度都有寫住一啲注意事項啦，擺入雪櫃30至60分鐘就可以攞出嚟用噶啦。冰袋箍咗上去膝頭哥就係咁啦。用嘅時候都唔建議直接接觸個皮膚嘅，因為驚整傷啊。咁我哋都會用嘅時候墊一塊毛巾上去啦。咁基本上我每一日咧都起碼敷2次啊，每次敷10零20分鐘到啦。咁有助消腫嘅。仲有呢個呢係防水袋嚟嘅，咁俾我套落去自己隻左腳去沖涼用咯。因為始終我做完手術呢，嗰個傷口未好啊，未埋到口，所以唔可以濕水住嘅。啲邊位呢其實絕住嘅，唔會話入到水嘅。咁我自己沖涼都有帶上去試過，係基本上都唔會入到水嘅。咁有啲朋友呢就冇買呢嚿嘢，就用保鮮紙去取代啊。保鮮紙其實應該都係可以嘅，視乎你自己個需要啦。咁跟住呢個呢係復康單車，咁要砌嘅喎。不過佢都有說明書教我點樣砌嘅。咁復康單車個用途都係俾我去物理治療啊，即係練翻隻腳嘅肌肉啦。砌完就係咁啦，咁我試下踩下先。
呢度呢應該係可以鋪上去，係啦。咁我左邊呢，踩嘅時候都要小心啦。架單車我就貼埋牆咁樣玩咯。網上面有啲人用呢架單車呢，就喺個底度墊個瑜伽墊或者毛巾咁樣固定個位置。中間呢度有得擰鬆擰緊嘅，係代表你可以練唔同嘅腿部肌肉啊。嗱，順時針踩同埋逆時針踩呢，都係代表練唔同嘅肌肉。2個星期後，我就要翻嚟珠海省中醫院復診同埋拆線。今次呢個手術呢，其實成個過程都好順利啊。係打麻醉針嘅時候呢，要打去我脊椎唔知第幾節嗰條罅度啊。嗰下真係好似隻蝦咁樣攣埋，好痛好辛苦啊。不過都好彩，做完手術呢，傷口冇話點樣痛法。未來最辛苦嘅應該係每一日都要做嗰啲復健動作啊，避免我隻左腳因為冇點樣喐動而出現肌肉萎縮嘅情況。嗱，雖然之後嘅日子我隻腳都要做物理治療，但係片呢我都會繼續出嘅。咁希望大家多多關照小弟，繼續支持我雞腿貓。多謝大家嘅收睇啊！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分享影片同埋讚好影片啊！如果對我哋嘅頻道有任何意見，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言嘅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